你嚟到我哋3日，而家係朝頭早6點半，我哋出發去搭我哋嘅10號 bus，準備去沙。哇！今日6度啊！哇！屌，好撚咁靚，好撚凍啊！而家個天都係未光咯。有啲咩感受啊？你而家？我哋好好彩，入到一間開咗，買入個班，買入去自己啦。好慘啊！我食包啫。跳之前佢話唔好食咁多嘢咯，應該驚你嘔啦。因為我哋 share 食應該冇事嘅。早餐啊佢，我哋冇包俾你喎，好可惜。成功上咗10個 bus，係一架10日嘅類似白色嗰啲麵包車咁樣。我哋立咗好似食翻到5個人食過，好正嘅。因為天氣咁係唔錯，但係後來都冇睇過啦。我真係太跳啦！我哋到咗呢度係勁冷凍咯，係呢度得5度咯，係好冷凍噶。但我見到佢應該係有褸俾我哋。我哋而家播完重之後咧，就去着我哋嘅 gear 去 ready to jump 嘅。Oh my god！我哋着咗套衫啊，之後後邊就係我哋嘅 landing area。Hopefully， 好冷凍啊！得，真緊張，好興奮咩？係啊，我想快啲跳落嚟啊！快啲人跳啊！頭先已經有一班機係飛咗上天，而家已經唔知去咗邊。哇！好高啊！嗰度都有高 ，Oh my god！哇！好多粒啊！咁早開降落傘嘅？咁我可以飛耐啲咯。咦！我想遲啲開啊！屌你啦！喺度啦，喺度啦。落嚟咯！但呢個係自己嘅喎，呢個係咪2個人啊？係可以上落地嘅，試翻落地嘅，即係1個人先可以慢慢企喺度咯，2個人就要上落地咯，要上嘅。哇！我哋陣間真係會咁啊！ Hi, good morning, guys. Hello. The video? Yeah, it's video. Yeah. The airplane is waiting for there. He's crazy.
我哋落咗嚟啦，超正。頭面係真係好正咯，打晒裂啦，但我感覺真係好正咯。喺呢邊一入嚟咧，你會見到好大嘅字海龍王，呢度入去之後，你順住人流走就會入到去嗰個 market 入邊嘅，都幾方便。我哋試咗一個拖羅先，呢度係幾多錢啊100蚊。 100唔係啊，係呢一度100蚊港幣。呢個係差唔多70蚊到18個幾。 62。係啊，我覺得可以講下我哋對 Skydive 嘅感受咯。好正咯！係好想跳多次咯，到去之後其實太快啊！係因為再高啲咯，唔係再遲啲開嗰個餐。因為佢嗰種你由喺機艙俾人掉落去嗰下咧，你係翻天覆地嘅感覺咧，其實好快完㗎咯。係啊，所以最好都係希望可以自己跳咯。又唔係自己跳嘅，但係真係要提自己好好記住嗰個 moment 都好啦。但係即都係好快過咯，我覺得。同埋嗰一下開頭你係完全你唔知道邊度天邊度地咁樣轉咗唔知幾度。知喎。開頭即係你會 feel 到個反應到嘅咯。唔係，因為你係咁樣轉啫嘛。跟住我係望咗個天嘅咯，跟住唔係反肚咁樣開頭。跟好，但係咧反完之後咧，我有個知道係向個頭向上，跟住就向下，跟住就咁樣轉，跟住就變咗安東尼。啊，唔係啊！最開頭我覺得係即係我望到天喺我上面啦，即係我反咗個人應啦係。然之後去到真係 OK 啦，就會變咗真係咁樣好似啲 case 咁樣墜落去啦。嗰陣時就會開始有翻知覺嘅時候，我係 feel 到即係個耳膜啊，或者我嗰陣時又諗到自己係咪唞緊氣嘅咯。耳膜有乜問題？有啲譬如你一次個飛好高，真係起飛嗰種感覺咯。同埋你有冇覺得有種透唔到氣嘅感覺啊？冇啊，完全冇啊！冇。我係有真係自己要唞氣咯。你冇咗脫氧嘅感覺？冇啊。係因為我哋仲有一個人係錄住我哋跳啦，喺對面，去到差唔多佢就會即係我後邊嗰個教練就會話 say bye bye，咁我哋就會開咗個傘，嗰下就會即刻扯起，跟住你就真係可以慢慢睇啲風景。我覺得係真係覺得好 peaceful 咯，唔知點解，但係真係好想再跳過咯，真係好正啦嗰種感覺。嗰啲嘢實足正。有。你睇佢哋，哇！真係俾人攞嘢食喎。翻去有啲。你生蠔嚟㗎嘛？佢好似薯條嚟喎，唔係咩？Oh no! Oh my god! Unlucky 希望佢可以安安全全咁食晒佢多生蠔啦。我而家都巡邏緊。好味過琴日間，啱味。嗯。嗰間自助餐。咁但係同邊個嗰啲比，定係冇得比咧？你覺得？你覺得我啱唔啱食咧？你就係拍晒咯。佢啱咯，我哋中。你覺得我啱唔啱食咧？你可以試一嚿咯。你俾多啲檸檬汁我就啱啦。幾耐啫？味得唔得先？味道。一個頭先係。我係叫接受到，但係我都唔會選擇食咯。即係佢未去到嗰種，我一擠入去個喉嚨就拱翻佢出嚟嘅感覺，但係我都唔會食咯。好正啊！你覺得點咧？好唔好食咧？佢呢個係咧，唔係好重海水味，但係咧佢好重嗰種鮮味咯。哦。唔係英國嗰隻鹹氣。哦。呢個係真係可以唔使點嘅咯喎 ，Tabasco。都係。檸檬都夠，你就咁食咗特色。仲有一個肥仔，佢要守護好佢嘅食物。我哋希望可以我哋自己食晒啲嘢。有啲可食嚟嘅。但係佢哋而家啲海好似食慣薯條㗎。頭先佢啄嗰啲都好似係啄薯條嚟㗎，佢都唔係啄魚嘅。
呢個咁樣80蚊，咁呢度算貴喎，係咪咧？貴港紙啊，你講？我知梗係屌。屌！我以為澳幣。死個用最先。我不實咯，我覺得。呢個點啊？咩嘢？佢係佢哋咪想圍剿？三文魚係好明顯同香港、日本係有啲唔同。咁但係我覺得香港日本好食啲。但係個背好似有啲好味。呢個個背 O K，但係個三文魚就冇乜特別啦，真係普通咯。咁我哋坐埋一邊嘅，我坐過嚟咯，因為我呢度好大個派樣。我同你坐埋一邊啊。先好落邊。hold 住啊嘅。都話㗎啦。如何咧？呢個超好味。真係好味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唔腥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啲肉咧係好彈。我明如啲蝦嘅蝦好味。呢個係龍蝦，龍蝦同呢個係真係鮮味咯。貴嘅啫。你食咯。呢個鮑魚佢切咗幾多條？都好多啊！係咯，十幾嚿。係啊。都係9蚊，即係40幾蚊。我蝦咧個蝦10蚊，貴。10蚊一隻咁多隻，但係都值得試喎。呢個好味呢個蝦。Gambit。點樣先可以有呢個咧？但係呢個冇講話 project 喺邊度喎？如果香港咁樣大條就唔知喎。生嘅。未見嘅，加幾萬。最抵就呢個。最好食係最好食。Gambit。佢呢度感覺上其實唔係真係好大，但係要嘅都應有盡有咯，係幾對得嚟嘅度。但係真係要小心呢啲雀㗎。Yeah, exactly. 呢個係帝王魚刺身，呢個係夜晚嘅蒸點心拼盤。呢個帝王魚刺身，好味喎！佢刺身但唔知點解係食咗嗰種中式嘅紅薯嘅感覺嘅味道嘅咯。我蒸魚豉油啊！呢個好味喎！好有趣喎呢個。首先點拼盤嘅燒賣。好簡單，佢冇菇啊嗰啲，佢就咁肉同埋一隻蝦喺中間。我覺得你有時間可以晏晝過嚟試下食。呢個係蝦嚟㗎，我唔知佢個 channel 係面咯。最後一粒係魚。菜餃，多肉嘅呢個肉嚟㗎喎呢嚿。全部都係肉嚟㗎，呢個有8嚿嘢，佢有8嚿同埋16嚿半隻同埋全隻，我哋叫咗半隻。佢唔係片皮鴨咯，佢係燒鴨咁樣樣咯。但係呢度唔覺佢有話片皮鴨炒花嗰啲，有冇食啊？哇，好味好多！因為香港嗰啲通常就係會俾浸皮嘅同埋好肥嘅肥膏嚟咯。我都唔知其實邊個先係傳統，但係好味最重要。建議大家嚟貴。你阿媽啱喎呢個，
同埋佢個甜醬都係極犀利嘅，差唔多香港食到嗰隻味嘅。我覺得幾靚，回炒通菜。超正，試下真係落翻頭，保證呢個食法冇乜人識。我接受唔到咯。好好味，你試下先啦。真係好食。佢話加個通菜好食咯，我唔係幾接受到咯。超正係咪啊？又唔係差嘅，超正咯！但我真係中意食正常甜平多啲。King crab fried rice with Thai green shelter. If you mix the ham in with the rice, it's really good. OK，避風塘帝王蟹炒飯，佢建議你攞嚟食嘅。Thank you。你最愛啊？冇錯，仲有最後我哋最愛叉燒。最愛係鴨喎，花心嘅你。今日最愛係鴨咯，但平時最愛通常係叉燒咯。你要比較下呢個叉燒同埋大圍小叉燒。佢同大圍小館係有啲唔同嘅，佢係真係學新正常嘅叉燒。你唔中意食？點解？因為瘦嗰隻叉燒嚟。根本唔係我中意食嘅叉燒，我中意食嗰啲係平啲嗰啲。呢個係炸雲呢拿雪糕，好耐以前食過細細粒嗰啲炸雪糕，但係我未食過咁大粒呢啲咯。佢下邊嗰啲係焦糖㗎，我嘗試下處理下佢先。實心㗎，唔係空心嘅咩？實心㗎真係，哇！好好食啊！喺個冰火涼同嘅感覺。好唔好食啊？但係我覺得咩係吸引？我印象中佢應該係出邊好熱，入邊好凍，跟住咬落去嗰種溫差，但佢唔係真係成嚿嘢溫差咁大咯。差唔多食晒。盡量食啊！呢啲超好食。飲飽食醉我嚟㗎係。Oh my god！我哋點心咯，真係。我哋再 book 咗星期三嘅晏晝過嚟食咯。黐線，我都唔明點解我哋嚟到澳洲會係咁食中菜。對於中餐啊！到時再試下睇下點。我哋真係好撚飽啊！我哋快沖嚟瞓覺啦！救命啊！好飽啊！唔知點解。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But now I know the meaning of true love. I'm leaning on the everlasting arms. If I can see it, then I can do it. If I just believe it, there's nothing to it. I believe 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. I think about it every night and day. Spread my wings and fly away. I believe I can soar. I see me running through that open door. I believe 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fly. Hey Reese, could you please check in?